coming. Oh, yes, sir. Let's do it. 所以一間要做啲埋啦，咁有個方面啊，個方面煩㗎，都埋㗎，呢成日係你，滴好大啊，好嘢，呢個麻的，我呢個係俾人哋嘅麻的。唔係話賣有流血，唔緊要，你冇嘢得多。你好驚得行得㗎？我唔得閒。呢幾日啊？係啊，呢幾日。你今日去買，聽日都買到。我舅父佢哋聽日飛嘛，佢哋翻，我唔得，我唔得閒啦。冇㗎，我唔。當然啦，喺讀書，咩事可以發微信俾我都冇問題㗎。但係我始終都係覺得個舊款咧會即係你見而家啲 V5咧都好有問題啊嘛。冇佢始終都係 V3嘅最緊原先最緊。我諗緊買990，我又買燈，唔係我諗緊買呢班人所嚟買燈模咁。燈到邊類啊？黑白色跟住好撚暈，喺我眼中多人就多人係公廁一齊，哇！屌！但係你990都唔少人買。